大家好啊！今日雲端命理研究所名人八字系列，又係我 Ryan 同大家講啊。咁我哋今日睇邊個名人呢？就係 Justin Bieber 啦。咁啊，紅透半邊天啦，有才華啦，又賺錢啦，又多女啦。不過麻煩啊，蘇州市啊，係咁一路纏繞啊。咁我哋研究下佢八字先。咁啊，1994年3月1日出世嘅。咁戊子時啊，點解咧？因為根據可靠網上嘅信息咧，佢嘅頭號 fans 啊，嗰個女歌手啊，Billie Eilish 啊，咁講出嚟嘅。咁我哋係啦，當住係先啦。咁我哋首先咧睇一個八字，最緊要知道佢咩日子出世先，定佢個日月丙啊。咁啊丙戌啦。然之後我哋第二個步驟睇佢嘅月份，人月出世。咁之後第三步驟睇佢有冇嘢扣出嚟，用唔用到佢月令嘅嘢先。咁哇喺格喎，即係騙人格啦。咁而即係嚴格嚟講都扣嘅呢啲吓。咁月令行先啦。咁就騙人格，咁多諗法啊，鬼才啊。咁係啦，都有才華啦，咁無可否認嘅 Justin Bieber 係咪？扣出之後啊，咁最靚係咩咧？咁食相陪人啦。咁嚴格嚟講，佢都當唔當新約咧？咁俾大家自己喺討論區下邊自己留言啊吓。之後開估。咁好啦，騙人咁佢一行食相就掂啦，係咪先？即係騙人喎，即係唔係做嗰啲正正路路打份工嗰啲，要做創意嗰啲嘢啦，係咪先？咁2005年 YouTube 開始 upload 片翻唱人哋啲歌嘅，跟住就食相啊、武神啊一處扣晒出嚟，正宗食相陪人啦。跟住2008年正式簽約出道。08年戊子09己丑，夾晒啦，食相喎，扣晒上嚟啊！好啦，到10年啦，出咗首歌《Baby》，大家都有聽過啦。咁咧爆紅，同埋最緊要咩08、09咧，佢好出名嘅，但係好似冇一樣嘢。冇一個誘因啊，一個點子啊，令到佢爆紅，好似當紅炸子雞咁爆上嚟嘅。但係10咧，佢就嚟啦。點解啊？個財都出埋嚟啊！即係佢真係變到演啊！出名之餘，真係變到好多演。咁Baby 啦，跟住又嚟啦，新馬啦，一路紅，又攞獎又勝。即係開演唱會都揾過張學，即係開一場都等於張學友開1年啦，大家明啦。咁跟住係啦，即係佢11年之後10出完啲歌一路紅啦，冇嘢啊。但係佢啲情史就嚟啦，咁我哋研究下佢情史先。咁根據呢個 Wikipedia 或者 ChatGPT 2010年同 Selena Gomez 咧就約會啊。咁我哋睇2010年發生咩事先？個財扣咗出嚟啊！即係有女埋身啦，即係財係男人，除咗錢，亦都係女人咁解啦。跟住咁咧，同埋財扣咗出嚟之餘，仲同埋個人同埋戌丙戌庚人合個夫妻宮啊！咁嗰陣時打得火熱㗎，即係荷里活嘅金童玉女啦，大家都明。新馬都 OK 嘅喎，佢哋，但係2012年咧就好似嗌地交，就分分地手啊，有啲是非啊。咁點解咧？辰戌嚟啦嘛，夫妻宮嚟噶，但係工作冇嘢噶，丙壬相輝啊嘛，同埋即係都當呢個啦，咁 OK 啦。好啦。12年咧，真係分手啊！真係辰戌爆啦，唔使諗啦，大家都明。
咁啊，季志蓮啊、甲午呢啲一路都冇乜問題喎，即係工作上。但係咧，好似同 Selena Gomez 啊，又藕斷絲連啊，又分手又復合啊，好似感情上咧都反反复复，但係工作冇問題啊。咁好啦，2015年嚟轉運啦。咁啊，2015年啊，佢同現任嘅老婆啦，即係嗰個 Hailey 啊，約會嘅喎。咁啊，即係第一次約會啦。咁咧，2015年啊，嗰陣時佢同 Hailey 咧係2015年尾啊，即係2016年頭先開始上新聞啊，大家暗撻嗰啲。咁咧，15年佢同 Hailey 正式宣布即係約會啦，咁即係正式同 Selena 分手啦。咁啊未離開術啊呢個，咁啊又係夫妻宮啊，明啦大家係嘛？夫妻宮俾人搞真係好大鑊嘅感情。好啦，呢個希利入局啦，丙申啊，點解啊？因為申同戌爭一個字，明啦，都當合噶嘛。咁咧，但係點解咧？亦都同 Selena 嗰陣時咧有藕斷絲連嘅，真係點解啊？因為又明啦，又呢樣嗰樣。咁啊1516啦，咁啊正式同 Hailey 都上新聞啦，即係話譬如約會啦。咁跟住咧之後咧呢一年啊，即係呢一兩年1516啊，佢哋都係即係又約會又分手又同 Selena 復合啊，又呢樣嗰樣嘅。點解咧？唉，始終都搏唔過啊！真係呢個味又玩佢個夫妻宮啦。唉，咁所以夫妻宮瀨嘢真係感情上嘅瓜葛，好慘。咁跟住1516年咧，都同 Selena 藕斷絲連，即係又復合啊，又見下面，又復合，又見下面。但係15年尾啊，16年頭好似咧就同 Hailey 正式即係上咗新聞啊，約會啊。咁啊嗰陣時啲狗仔隊都有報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佢見到一個丙，好似自己嘅一個人，因為 Justin Bieber 都係丙啊嘛，同埋申係財啊。咁申有呢申乜戌嗰度有申有戌都合啦，大家明嗰個合局啦。咁所以 Hailey 可能真係真命天女喎，真係丙申喎，一模一樣喎。但係18年咧之前咧，佢又同 Hailey 分咗手喎，就話唔想害 Hailey 喎。咁點解啊？就係呢一年啊，哎呀，又嚟玩過呢個 shot 啦。唉，咁啊真係感情生活又受呢個變動啦。但係好啦，過咗呢樣嘢喎，佢就真係正式同 Selena Gomez 分手，跟住同 Hailey 結埋婚。點解？因為佢夫妻宮冇事啦嘛。咁啊，今集講到呢度先啦。咁下集大家想聽邊個名人，下邊留言。拜拜。